老實講，你問我而家想唔想食，我可以好確實咁話俾你聽，真係想，好想食。有時去到一個位，啲感覺就出晒嚟。以前我會同自己講冇所謂啦，食一次啫。但係而家嘅我問自己，我想要啲咩？想要一啲短暫嘅快感，定係有一個真正屬於自己嘅未來？今日我喺將軍澳行街，覺得呢度好嘈，但係我嘅內心好寧靜。可能因為我終於對自己講真話，用誠實面對自己嘅內心。以前成日喺呢度行嚟行去，仲會喺藥房度企好耐，諗緊入唔入去買藥好。但我今日決定唔敢做，我想用一個新嘅生活方式。雖然係好唔慣，個人好似空咗咁，但係正正喺呢個空位，等我可以擺啲有價值嘅嘢入去。今日係2025年10月13號，蛇年嘅8月22，係我 No Drug No Bud 進入戒癮停嘅第5日。5日雖然唔長，但我呢世仔都未試過停咁耐。心裏邊仲有好多掙扎，要拉扯，我不斷提醒自己，我為咩要戒，咩先係真正我想要嘅。希望呢個信念夠我頂到今晚。我叫阿 Ben，如果你都喺度掙扎緊，我約咗聽日將軍澳青彩中心參加互助小組，9點半開始。跟住佢同我講，下次見，拜拜。